人工血管嘅出現就係為呢啲洗腎嘅患者提供咗更好嘅選擇。人工血管最大嘅意義咧，在於佢能夠替代自身血管，用於穿刺建立體外嘅循環，規避咗中心靜脈嘅狹窄啦，同埋閉塞嘅風險。目前我哋根據血管嘅材質同埋構造嘅唔同咧，人工血管大致可以分為兩種，一種係普通型嘅人工血管，另外一種係積穿型嘅人工血管。對於腎友嚟講，除咗花費唔同之外，最大區別就係術後嘅使用時間。普通型嘅 AVG 喺術後3到4周可以使用，而積穿型嘅 AVG 喺第2日就可以穿刺使用。呢2年咧又出現咗一種創新型嘅脫細胞組織工程血管，利用人體嘅血管細胞進行體外嘅培養。我哋喺呢個血管成熟之後植入人體，而家呢種血管已經係積累咗好多嘅臨床數據，已經獲得 FDA 批准上市。咁我哋再講下人工血管為手術期同埋日常管理嘅4個關鍵環節。首先，重中之重咧係預防感染，我哋必須等待全身或者局部嘅感染控制之後，先可以進行 AVG 嘅手術。推薦手術前1個小時預防性嘅抗生素，以及喺術後常規使用抗生素7到10日。咁樣做可以好大程度降低 AVG 嘅感染風險。日常嘅洗腎咧，穿刺上機前咧，亦都要沖洗手臂。護士操作過程當中嚴格無菌操作。第2個就係避免我哋嘅肢體腫脹啦。咁為咗更好同皮下組織嘅融合啦，從而可以有效咁去止血。人工血管嘅血管壁其實有好多細小嘅微孔結構嘅，血嘅細胞成分可以被隔住喺管腔入邊啦，但係會有部分血清會喺微孔入邊滲出。咁就解釋咗點解人工血管術後早期嘅患者手臂都會有輕微嘅水腫，特別係普通型嘅人工血管咧，水腫會更加嚴重啦，持續嘅時間亦都會稍長，所以我哋需要等待嘅時間亦都會更長啲。人工血管為血管條件差嘅患者提供咗免於插管嘅可能，但係我哋要明白，對於自身內瘤嚟講咧，佢哋會更嬌氣，所以需要我哋更加精細嘅呵護同埋管理。